走鬼啊！走鬼啊！走啦，唔仲先啊！咪走啊！咪走啊！嗱，咪走啊！仲走！好彩！你哋八圖啦！你老闆啊，仲想陰我？死啦！我係公務員啊！你哋咁喐我，阿爸。你喺度做咩？寶 Sir，嚟。阿爸，你做乜嘢啊？拉人啊！好大劑㗎！你唔好理啦。佢做咩啫？你企度唔好過嚟啊！嗰個係邊個嚟㗎？豹子頭啊！各單位準備。唔好瞌眼瞓啦，執生啊，醒定啲啊！大啲 call 凌小明，豹子頭入緊嚟。收到啦，好煩。阿爸，使唔使我幫你手啊？你啊，顧掂自己先啦，幾個小販都捉唔到，槍都冇知點幫我啊！傻女嚟，啲錢呢？帶咗嚟啦，嚟，俾佢睇下。點啊佢？係。啱數啊，大佬！啲貨喺邊？有乜鳩人？大佬，原來係差佬嚟噶！差佬又點啊？走啦！一樣照殺！大佬，好多兄弟死咗啊！我仲有大班子彈，使咩驚？走啦！冇錯啦，豹子頭，快啲走法啦！仆街啦！大佬，你好驚咩？死咗就唔使驚啦！咪喐啊！快啲放低槍！你嚇我啊？點添？咪喐啊！豹子頭，等陣槍，你冇亂嚟啊！我開槍啊！
摸咗，摸咗！阿爸，停低啦！冚低支槍啊！摸槍啊！摸咗！喂，你冇理你啊！阿爸。仆街！哎呦！嚟唔嚟啊？呢期數得咁緊要，執到呢啲咪偷笑啊！你搵啲好嘢嚟得唔得啊？我係差人嚟噶，你估我大粉噶？係你話四面佛翻咗嚟嘅，望咩啊？我真係收到封四面佛翻咗嚟啊！我唔知佢哋會改交易時間噶嘛？唔知，問我攞錢係乜都知。上個月啊，你點咗我2鑊啦。好臭啊！上頭而家炸晒我型。我知你踩線把炮先係交個保釋你出嚟，唔係叫你害我噶。今次肥七同埋四面佛交易係咪堅噶？你都唔信我啦，我仲有咩好講啊？要講嘅嘢多啦。肥七條線喺邊度搭翻嚟？邊個同你搭噶？佢走咗，唔喺香港。走咗都有個名噶。藍姐啊，我做線人有規矩噶，我唔會督我條線出嚟噶。肥七係我喺大檔嗰度溝翻嚟嘅，總之佢同四面佛嘅交易時間同埋地點我都知道，我話俾你聽好冇？唉，我知我遲早因為俾咗你，會俾人懟冧，因為呢排好多差佬出埋佢啲線人。我啊，有冇搞錯啊？咁耐以嚟，我冇出賣過你。你講嘅嘢有冇人知啊？吓，冇最好。喂，講啦，邊人同你搭到噶？差佬靠得住啊，豬乸都會上樹啊！呢個男姐都唔係幾靠得住。我同你都係新埋班嘅咋，因住錄埋我哋講嘅嘢落去啊！唔係啊嘛？師兄，宵夜啊！唔該晒，呢個靚妹都幾勤力噶噃。搞掂啦！夜媽媽，好心你除咗咪挑佢啦。有型啊嘛，係藍姐送噶。華姐啊，藍姐喺重案組係咪好威水噶？威水我就唔知，成日搞出事我就知。
我都係調嚟幫佢手，冇幾耐嘅啫。喂，問你啲嘢啊？咩啊？如果有一日我唔俾刁你，你會點啊？逼你翻去坐過。邊個？肥七啊！點解會上嚟？跟我嚟啊！七哥。嗯。邊個？七哥啊，係我啊，榮仔啊。等陣啦。我件玉婆喺邊啊？咁夜走嚟搵我做咩？有嘢同你傾下，七哥。做咩耷晒頭啊，賢仔？冇嘢。男人講嘢，女人出去啦。講嘢啦！大佬，啲貨冇晒啦。生意興隆咯，啲道友發晒達啦。唔係賣晒啊，賢仔，你講啦。哦，差佬冚晒係嘛？唔緊要，我交啲貨俾你，你交翻啲數俾我，我唔理噶啦。賢仔，呢單嘢你同大佬解釋啦。關我細佬咩事啊？我交啲貨俾你就你孭飛啊！呢鑊嘢我孭唔起啊！啲貨俾賢仔沖晒落屎坑。咩話？呢單嘢我同你嘅事，你唔使煩我大佬。我警告過你好多次，唔好再賣粉俾我條女，要咁啊沖晒落屎坑。你係唔聽我講啦嘛？一嘢沖晒佢啦！咩話？你大佬又話唔關你事，你話唔好煩你大佬，咁我點啊？即係叫我孭晒啫！你翻屋啊？冇啊，大佬！咁大聲同我講嘢，你未死過啊？企度！發我！你算嚟投訴咯嘛？吓！我交啲貨俾你啊，你俾人沖晒落屎坑，你死都要死翻嚟俾我啊！知唔知？知唔知道？吓！叫條女喺出邊等我，吓！九唔搭八。七哥叫你等佢啊，我走先啦。你打把仔係嘛？唔幫我搵錢不特止，仲倒我米。我唔係唔幫你，除咗酒粉呢啲飯，我乜都可以同你做。哦，咁有原則，咁你生仔實有屎忽啦，大佬生仔冇屎忽啦。你唔諗下，你唔係食奶粉大噶，係大佬賣白粉賺錢翻嚟養大你噶。你倒我米，而家我賣就唔係你賣。雞仔唔判麻鷹，好啊，咁有原則就唔好俾條女劈。你教唔掂啊嘛，大佬同你教。你聽住啊，我細佬溝你係你執到，下次俾我知道你掂呢飯嘢，我斬咗你手落嚟。喂，喂，藍姐啊，係有嘢度。講啊。肥七今晚喺太燕餐廳交易。
你今次唔好點我啊！唔會啊，你信我啦。嗯。Come in。阿叔，四面佛呢單嘢我老虎都要做噶啦。唉，你咪好似你老豆咁得鋪牛頸至得噶。老虎狗係我哋阿頭嚟啊，佢唔准你行動，有乜計啫？話晒佢都跟過你，咁你幫下我得唔得啊？呢啲係以前嘅事，人哋讀得書多，紮得快，我又唔夠牙力。你要怨嘅咧，就怨自己唔好彩。鬼叫總部啊，調佢嚟呢個環頭做我哋頂爺咩？佢撳你啊，有原因噶。邊個叫你老豆啊嗱喳？喺3年前啊，喺 ICAC 嗰單嘢想釘死佢咩？咁佢係冇事嘅。咁就係天冇眼咯。嗰日當庭釋放啊，佢就響法院門口咁指住你老豆嚟鬧啊！佢話過，凡係姓馮嘅都唔會放過啊，傻女，你明白啦？阿 Sir， 四面佛陳亮呢單嘢，點解我冇份做？好簡單啫，第一係佢以前見過你，第二佢殺咗你老豆嗱喳，我怕你會公報私仇。阿 Sir， 我花成年時間先查到佢翻嚟香港，你體諒下我，俾我做啦。就係你嘥咗我哋咁多時間，所以 stop 你去查呢單 case。阿 Sir 個名唔係攞嚟叫嘅，係攞嚟服從嘅。咁你即係分明撳我啫。係啊，我撳你又點樣啊？隻佬，你千祈唔好搞我阿叔當攤啊！得啦。咁仲一出？小鳳 calling 阿妹，啱啱有條木嘴入緊嚟，我睇係食客嚟嘅啫。吓？咩事啊？冇，伙計打爛嘢 over。飲杯水先啊，藍姐。吓？阿叔啊，你琴日應承過阿叔啲咩嘅？我話唔害你啊嘛。咁你而家又嚟害我？我唔係嚟害你噶，我嚟幫你噶。喂，藍姐做嘢真係夠膽識噶。你好走啦，唔係阿叔對你唔客氣啊！我話俾阿嬸聽，你上個禮拜同啲同事叫雞。啊？阿叔啊，你睇佢老豆份上，你俾我做啦。我就係睇你老豆份上，唔想你出事。你咁做法即係自毀前途。我自己條命都預咗唔要咯，仲顧咩自己嘅前途啫？嗯，我一定要親手懟冧佢。豬仔 Yes sir。頂你個肺啊！你叫咩？啊，經理。我抌佢出去。哦，快啲！阿叔啊，唔好啦！快啲啊！阿叔啊，冇啊！手足還做。反面啊！咁咪幾好師兄啊，麻煩你哋送藍姐翻去。藍姐，我哋行啦，行啦。呢邊啊，搞掂啦，經理。手足合陣先啦。阿爸，你一定會有我一定要拍咗個仆街。阿妹calling小鳳，我已經見到四面佛啦，佢個細肉間翻出嚟啦。唔使咁，四面佛走唔甩我哋嘅手指罅嘅，我哋要捉埋肥七，等佢哋一交易咧，我哋就行動啦。Over，準備啊 Yes sir。阿南，你得噶，你得噶。
開始行動，各單位準備。響後面搞乜鬼啊？唔知啊。靚妹，夠唔夠？夠膽？你出去睇下，係呢班仆街啊！到底發生咩事啊？阿雕中咗槍啊！今次我仲唔驚死你？仆街中箭！放低支槍，俾翻啲錢我。你個反骨仔，食我夾粉！係啊，我粉又要，錢又要，殺你我都嫌嘥子彈啊！等啲差佬殺你啦！咪喐！咪住！我同你有咩過節？你要殺我？乜你唔認得我啦咩？我認得你。大佬，上車！唔好問咁多，1個鐘頭後去灣仔碼頭見我，我有啲嘢要擺喺你度。係咪好麻煩啊？都話唔好問咁多啦，見到面先講啦。佢幾時出去噶？唔知啊，成晚都未見過佢。死八婆啊，抄到你知死！你當皇家香港警察係童子軍啊？我哋係紀律部隊嚟噶。條線係我搵翻嚟嘅，點解我份做啊？點解？因為你公報私仇，你同你老豆一樣咁衝動。你話我好啦，你咪話埋我老豆啊！我有講錯咩？佢唔係亂嚟會俾人打死咩？佢唔係生住你咁嘅衰女啊，會俾人要挾兜兜面打爆個頭咩？咩啊？打上司啊？打啦，唔敢打啊！我話咗你同你老豆一樣咁衝動噶啦，兩父女正一人頭豬腦嚟噶。呢單嘢你唔俾翻條線出嚟俾我咧，我實嘈死你！阿 Sir 啊，做咩啊？行啦！藍姐，你都係想破案啫，上頭會明白你嘅，你唔使咁擔心噶。我預咗老虎狗係咁噶啦，佢仲唔發達嚟玩咩？我而家係擔心我線人阿珍咋。阿珍？點解啊？肥仔一定估到係阿珍保存噶，佢隨時會有生命危險噶。我一時又發唔到咁多錢俾佢避下風頭。我借住錢俾你先啦。嗱，我係得咁多咋，你攞咗先啦。如果唔夠嘅，我聽日再去銀行攞啊。必發姨媽9 2科嘅未啊？未喎，我同你追 call。你幫我留個口信俾佢，你話俾佢聽，如果佢再唔復阿南基，俾我見到佢，我就劈開佢90幾碌。
達姐，係我啊！八婆，跟住冚我電話。你唔好鬧我，我好辛苦啊！你快啲嚟。你有事就識搵我，你而家喺邊啊？我而家喺柴灣中華市廠嘅男姐，你聽唔聽到啊？你唔好行開啊！男姐，我先知你就嚟救我。call 你唔覆機，你有事識搵我，我搵你嗰時死咗邊啊？吓！我怕肥質啊，佢走甩咗，佢一定知道係我報串嘅，佢會懟冧我噶。你驚佢唔驚我啊？而家上頭指住我啊！你搵唔到肥室出嚟，我一樣懟冧你。你唔好同我講呢啲嘢好唔好啊？你幫我刮啲粉啊，快啲啊！我好辛苦啊！師姐，求下你啊，幫我刮啲粉啊，好唔好啊？唔得噶，你係男姐條針，我唔話得事噶，你同男姐講啊。求下你啊，阿南啊，我唔敢出去啊，我冇求過你啊，幫我一次咁多，唔該你啊。你講嘢啊！我只幫你一次，邊個保釋你出嚟噶？呢一年嘅生活費邊個照顧你啊？吓！你條死道阿婆得翻半條人命，我唔照住你會企得住咩？你用下你死人腦諗下啦！冇錯啊，係你保釋我出嚟啊，因為我有利用價值啊嘛。但係咁耐啊，如果唔係我俾料你啊，你會唔會照顧我啊？你問下你自己啊，你會唔會啊？吓！你擰住面啊！你擰住面！我仲有咩要求你當個朋友，我亦都唔介意俾你利用，但係你唔好當我個工具得唔得啊？我係人嚟噶，雖然我係一個道友婆，但係我有感受噶。你當我個人得唔得？你當我人得唔得？得唔得啊？你個雞，我唔當你人，同我講感受，講感受，講感受，俾我咩？邊個同我講感受啊？仆街啊！仆街啊！仆街啊！潑我水咁叻，潑我水啦，潑我水啦！叫你做咩講咩？你講嘢講乜嘢？講嘢，我打佢啦！你喺我條身面前推我，推我！男姐，你冇逼我啊！你個死人三字仔喺我條身面前，我落我面，你好嘢！你以後唔好喺我面前出現啦，唔好跟我。珍姐，你冇事啊嘛？唔好喊啦！男姐啊，對唔住啊，我唔係有心推你噶，我驚你打死佢咋。算啦，不如送佢入醫院啦。冇用噶，我近時試過，佢唔會去嘅。咁點啊？唔通真係同佢刮粉啊？叫佢上車。
叫你，你唔好走啊！啲粉啊！冇我啲粉，冇攞我啲粉啊！好辛苦，只刮到5包粉啫。藍姐，我求下你啊！你唔好全部攞晒，你唔見我好辛苦咩？藍姐，我係個導遊啫嘛，又唔係賊家，你拉我做乜嘢？抹咗血啦，緊要斷咗鼻骨啫。你最緊要留翻啲粉俾我，唔好要我頂人啊！要200蚊。嗱，攞翻2包。林姐，唔該晒。俾我，俾啲粉我，俾我，呢啲要還翻俾人。如果你揾得嚟親，你試下揾隻細佬喺仙宮酒吧嗰度做。我一有肥室嘅消息，我會即刻通知你。唔該晒我。咁望住我，藍姐，你唔好怪我啊！我見你頭先咁嘅樣，一啲都唔似個差人嘅所為嘅，你十足佢哋一樣啊！不過我諗你咁做都係想係真大幫你釣到大魚啫，但係你咁做到底啱唔啱？我自己都諗唔明啊！遲啲你就會知咩叫人在江湖身不由己。啲粉，快啲去揾阿珍啊！大佬啊，幫我送我入醫院啦！喂，喂，走啦！喂，我收工噶啦！喂，你送啦！發生咩事啊？邊個打成嚟咁噶？咪喐！唔好亂嚟啊！抌低你嘅槍，用個槍做瓜你哋！你個賤人，出嚟！出嚟啊！你正正啲，醒定啲，咪亂嚟啊！我槍做瓜你哋啊！你個賤人，過嚟！姐，將手擺喺頭度，行埋牆嗰邊，快啲！行啊！快啲！你就同呢個差婆賣命啦，係嘛？啊！我求下你啊，你俾翻啲粉我好辛苦。你求我做咩啊？你肯條認仔，個差婆梗照你噶，求佢啦，去啊！你做得好收啦，俾翻我啊！我頂唔住。哦，你想攞翻啲粉係嘛？係嘛？得啊！你要懟冧佢，去啊！冇事。去啊！去啦嘛！快啲去啊！仆街啊！冇用嘅你！去啊！
快追！斬住條繩，喺下邊啊！攞去。快抬佢走！仆街！嘿！阿珍，哎，冇咁大力啊，好痛啊，唔用啊！你冇講咁多嘢，我叫白車。唔使啊，你冇事噶？有事我自己唔知咩，我肚都開咗兩個窿。阿南，你搵定第二個先人啊？等你翻好，我哋再合作過。我唔會搵過第二個線人噶。阿南啊，我問你啲嘢啊，
如果有人我真係唔俾了你會唔會點解？我馮愛蘭喺1989年5月12日凌晨1時15分接到死者莫少珍電話，約會到亞公南38號。跟住我俾電話死者鄭麗心，一齊到達兇案現場，發現莫少珍毒癮發作，於是乎我哋3個人一齊到九龍城刮粉。刮粉？我一定要釘死你！我馮愛蘭喺1989年5月12日凌晨4時30分接到死者莫少珍電話，約會到亞公南38號見面。跟住我約埋死者鄭麗心一齊去。當我哋到達兇案現場嘅時候，發現疑犯肥七喺度。做乜嘢你哋？做乜嘢啊？換咗套衫佢。轉你哋嘅左面、右面、正面，兩位唔該話俾我聽，邊個交個道友俾你哋嘅？而家係唔喺認人台上邊？就係揸住3號牌嗰個啦，係佢啊！阿叔啊，到底咩事啊？阿頭啊，有包粉喎。你搵到啲包咩？係，我搵到啲包啊。呢個線人吸毒，你知唔知？咁你有冇供應粉俾佢？阿 Sir 啊，有時應付犯人需要，你都知點做噶啦。而家係我問你，唔係你問我，我點知點做啊？有定冇？為咗同佢哋攞料，咪應酬下佢哋咯。除咗呢間藥房之外，你仲有冇第二啲途徑攞粉？冇。你同呢個線人關係點？冇乜特別，普通朋友。你講大話！你啲份口供資全部都係假嘅。你話凌晨4點約阿心一齊去兇案現場先至見到肥七，係假嘅。仲有，你話除咗藥房冇第二條途徑攞到粉，假嘅。你有，因為2點前已經有人目擊到你哋喺埋一齊，而家仲3個一齊去搶粉添。你有咩解釋？係
我哋喺埋一齊。我唔係想俾假口供噶，我只不過唔想身為個差人喺份 report 度寫去幫一個線人搶粉啊！我冇搶到粉啊，我係俾錢買噶。我知自己好唔啱，阿 Sir， 大家都係當差，身不由己，你知噶。我幫佢搶粉，無非想佢幫我釣大魚啫。我點知？我從來冇咁做。咁你就揞住良心講嘢啊？我揞住良心講嘢，我冇揞住良心做人嘅。差人係要公正嚴明嘅嘛，自己手下做錯嘢，我梗係要執正嚟做嘅咧。就好似2年前咁，2年前廉記查我單嘢，你老豆企喺證人台，正氣凜然咁指證我。我真係好欣賞你老豆，我真係好欣賞佢。我立志要學佢做個好榜樣。今日咁巧，所以我要做個好榜樣。我唔只要告你搶粉，我仲要叉住多你一條罪，就係一級謀殺。你講乜嘢？我講乜嘢？我懷疑你同鄭麗心係串謀販毒，因為錢銀不和而你就殺人滅口。你講係有人信噶？呢包嘢唔係我揾到嘅，係我啲手足揾到嘅。仲有啊，因為有人見到阿心俾錢你，咁你咁啱同阿心一齊去搶粉，咁仲冇人信。冇咁望住我咧，呢啲料係你隻馬阿華講嘅，佢已經企埋我呢一邊，一齊要毒死你噶啦。仆街！係我生住我，仆街！我男人幫你啊！幫我啦！你過嚟啊！老公頭，仆街啊！仆街！放手啊！唔打！我又打人啊！你唔好箍我啊！唔係我丙鑊你嘅，拎佢過嚟。你聽住，我係擺到明砌你生豬肉嘅。走，臭八婆，箍我啦，箍我啦！叫老鬼生入嚟，鎖起佢。阿叔，阿叔，我男婚為人你最清楚，我唔會做啲對唔住手足嘅嘢。今日老虎家要砌死我冇嘢好講，我只要當日唔聽你勸，太過自把自為。我知道今日冇人可以幫我，冇人可以幫我，我一定要靠自己活翻肥仔出嚟。我搵佢出嚟，唔係為咗自己洗脫罪名，係為一個啱啱出我檔冇幾耐死咗嘅partner。
同埋一個喺半年同我出生入死嘅善人報仇。阿叔，你俾條生路我行啊！求下你。咪含住，你就咁走咗，我好難向上頭交代。我對你唔住。有玩啊！喂，輝仔，聽電話啊！啊，呢條女揾你啊！喂，大佬，頂住！喂。幾地方得？哇！唔怪得公司成日話唔見嘢啦，原來俾你條友仔撻晒咧。唔好撻聲，借住先啫。有錢咪還翻俾公司咯。喂，講下少就唔好咁認真喂。你估個個好似你咁好命，有大佬睇住咩？我哋啲孤兒仔唔趁後生位多啲，老咗有缺人理你咩？唔係使乜幫你大佬跳灰啊？一個人住喺呢度咁悶，搵條女上嚟陪下啦嘛。唔使驚，佢哋唔會傷害你嘅。佢哋只係想知道你大佬而家喺邊啫。只要你講出嚟，包你冇事噶。你出賣我大佬？唔好咁講。我講句公道說話啫，而家係七哥唔啱啊嘛，佢食人夾滾，人哋要翻啲粉都好應該啫，係咪？你大佬而家喺邊度？講啦，你大佬喺邊度啊？講啦。俾幾多着數你啊？你仲現仔？總之多過你大佬俾我啦。嗱，你好講啊，趁佢未發窿禮，我仲保得你住。如果你仲唔講出嚟，咪怪我唔幫你啊。講啊，佢喺邊度啊？講啊。嗯？唔知啊！玉哥，點解？我唔拍咗你，佢點信我真係會喐手？冇啊，玉哥，佢信噶，玉哥，我最多唔要我嗰份啦。我份人冇乜耐性嘅啫。如果我問你嘅，你答得我唔滿意，我就拍咗你。你聽清楚啦，肥七喺邊度？我唔知。
打咩啲仆街？好在你嚟得及時，如果唔係我死硬。你係我大佬條女嚟，係嘛？我係賢仔啊，點稱呼啊？喂，多謝晒喎。唔使多謝，我救你，因為你對我有用。除咗條褲佢。啊？咁嚟用我啊？咁你除唔除啊？我梗係唔除啦。咁你咪想留啲子彈喺度做紀念啊？哦，你想幫我攞子彈咋係嘛？呢啲唔使勞煩你，我建議你送我去醫院好過啦。你唔好玩咧。錯。你喺我心目中只不過係一個善人，冇男女之分。喂，聽講你冇啫，我有。男女始終係有別。多謝幫手，姐姐，喂，我都唔走得嘅咩？咪要啊！喂，睇，喂，痛噶！哎呀，睇住，喂，頸住，喂，我晒落翻。你做咩？百葉生理反應呢份我都控制唔到啊！呢份你好撳實啊！唔好諗埋啲衰嘢，馬上一切埋佢嘅。我是話你係咪你火啊？哎呀！喂，你又想玩咩啊？同你消毒。係咁先啦，七哥。喂，嗰隻咩船嚟噶？貨船咯，後日就可以去基隆噶啦。我俾個電話嗰邊準備一下。有冇搞錯啊？你睇你燒到毛都冇條啊！你唔係嗰飯就唔好亂 Q 咁嚟啦嘛！有排生唔翻。你大佬肥仔喺邊？又係呢句啊？你貴姓啊？做乜要話你聽啊？我都唔知我大佬喺邊啊！唔知咁四面佛班人會嚟揾你。我唔同你講，我報警。唔使啊，我係差人。你係差人？咁啊點啊？差人大晒啊！可以非法禁錮亂咁打人啊？你都好離譜喎！離譜得過你大佬殺差人賣白粉？你講嘢啊！我大佬除咗賣白粉之外，絕對唔會做啲咁嘅事。出嚟！喂，放手！唔會。你自己睇下，場邊個大血跡就係我 partner 嘅，嗰大血跡就係我線人嘅，兩個都係你大佬殺嘅。你講我要信啊？你亂咁唔得啊！仆街！你好咯，你打我把鬼啊！而家我中意啊！呢條命我執翻嚟嘅。吓，咁計法咪好唔掂？唔該你即刻塞翻粒子彈入去啊！順便 call 班泰國佬嚟接翻個走啊！我俾佢哋一槍打死好過俾呢個八婆掛住口唇邊啊！話我條命你執翻嚟。死啊！講嘢啦！嗱，你唔好再打我還拖話聽啊！還拖話！哎呀！我頂你個肺啊！不如你一打！黐線噶你啊！你有乜權打我而家？你個唔家產，你個賤人啊！唔係俾我大佬打死，俾你個八婆逼死啊！賤人！你個死龜仔啊！做女真嘅對唔住啊，姐姐。Sorry Auntie，我講下少嘅啫。你有怪冇怪？我細路仔唔識世界。你個樣生得咁好，咁清秀，你一定會對你個善人好好嘅。你一講唔出肥仔喺邊度，你一世都唔使出嚟開半步啊！你諗清楚啊！
又翻嚟呢個罪惡嘅世界。正。你大佬肥叉留個口信俾你，叫你聽日攞埋袋嘢，3點鐘喺大會堂等佢。開埋場，差人手身。學人大粉添啊！唔關我事噶。死啦！又係你，同你大佬大粉啊！八婆啊！我都忍得你耐啦，呢鋪你唔好話我大蝦細啊！仆街！咁矛踢人嗰度啊！你唔講你大佬喺邊，我連你呢隻腳都打跛埋。八婆，夠薑同我隻鏈隻，唔好靠支槍。係咪輸咗？你話俾我知你大佬喺邊啊？怕你啊！你啊！死啊！打我髀！打我髀！打暈啫！打暈啫啦！唔好走啊！唔好走！唔好走！唔走！我唔走！你我打你啊！你仆街唔家得打死你！打我！嚟啊！好啊！慢咗，夠膽慢咗！我唔摸你啊！我今日死啊！死啊！收水單啊！死啊！放唔放？打唔打？啊！放唔放？我未差點算輸啊！想就傷係咪？咖喱雞啱唔啱？有冇冇啊？放唔放？吐口水，追！喂！你說做乜嘢啊？咩事啊？恨你啊！你唔好離開我啊！恨你啊！吓！點夠？佢哋原來耍花槍啊！喺上面前有乜好咧？打懵咗你啊！快啲執翻個袋俾我！姐姐唔好咁對自己條仔，打完咪錫翻啖咯。阿咩揼你真明白事你啊，錫翻先。咁都俾個機會我打到一巴，賤格！做你線人，咁即係要我出賣我大佬，有咩質素啊？你大佬落喺我手上，最多判佢有期徒刑；如果落喺四面佛手上，就等於判咗死刑。算你講得啱，咁你肯唔肯喺法官面前同佢求情啊？盡量啦。小心啊，落石級啊！多謝拍影啊！企呢度啦，我會企後邊啦。係啊係啊，我幫你整好啲佢啊。係啦。我頭先靚晒。幾好啊幾好啊嚇！唉，新郎哥有冇搞錯啊？親熱啲啊嘛，加多兩錢肉緊啊！唉，點喎？嘴佢啊嘛，嘴啊，唔係多人啊，係啊！唉，翻頭啦，好啊！預備執啊喂，我預備執啊，快啲啦！拜拜。
到時派多啲伙計保護嗰班屌送啊！我哋喺邊度見過啊？我哋見過，係啊。我哋班伙計佢哋呢個急迫嘅環境啊！喺 party 度識，小姐啊，我10幾年冇喺 party 度喎。其他嘅出口我可以帶你睇下，嚟嗰邊。冇理由噶噃，嗰晚你仲話好中意我添，你唔記得啦？咁肯定你認錯人啦。我冇點你噶，啲粉唔喺我度，喺我細佬度。好，我哋就喺呢度等你細佬蒲頭，佢唔蒲頭，我就bắt咗你。過嚟影相啦！執翻正啲啦，老趙，佢都咁大個仔啦，仲使你照顧啊？老哥，喂上幾檔啊？呢度咁樣，我哋捉佢翻嚟，11對個細佬出嚟。我真係冇點你㗎啦。對唔住啊！
醒啦，冇事啊嘛。燦叔自己有嚟噶，九龍城神醫啊，定啊，有得掹係嘛？好彩唔係打到好深，啊，扶佢起身，捉實佢。撳住佢啊，唔好俾佢喐啊！撳實。乜嘢啫？又唔係你中槍嗌乜鬼喎？個名度好鬼痛啊！快啲唔好講啊！好難食，好彩唔係我食。你做咩今晚唔走？復復機先。咩料？今日四面佛班人 call 你嘅。係，佢逼我大佬 call 我，讓我聽日喺中華部長見。我去得啦，你唔使去。嗰個我大佬嚟嘅。我費事喺度抬手掕腳，阻住晒。哇！你講嘢阿叔，你做人都一啖砂糖一啖屎嘅，果然望你昏迷翻，又唔知嗰陣對人鬼咁熱情呢。我幾時對你以前過啊？你自己做過咩自己知。真係睇唔出嚟咁嘅人。我哋做過啲乜嘢？做過咩？我都唔係點夠膽講出口啊！你直情係嗰隻又搲又叫又嗌，哇！大佬啊，我求你放過我啊！你唔使講啊，睇睇搲到損晒啊！恭喜你！我識咁多女人之中啊，你最淫蕩啊！咁我哋你啊想，你肯我都唔制啦！你以為我係啲咁隨便嘅男人咩？粒子彈啊，自己留翻做紀念啦！講嘢你真係跛都晒咁多女啊，就證明體質係 weak 啦！武功高強黃小虎，警惡懲奸馬小麗。真係唔使我陪你去？唔使，我掂㗎喎。我應承得過你，就會帶你大佬翻嚟，當係還翻個人情俾你。你有咩事就 call， 都係唔使 call 我啦。咦，你冇嘢係嘛？塊面咁紅嘅？冇事。講翻我大佬嗰筆啦。唔得，你唔可以去。嗰個我大佬嚟噶，你明唔明啫？我明，你好關心你大佬，不過呢啲嘢留翻俾我哋警方做啦。今次我哋派咗好多人去捉四面佛，打起上嚟會好危險噶，我照顧唔到你。乜今次真係會有好多差佬去咩？啊？好心你啦，你冇呃我啦。我都唔知你有邊忽似差婆。喺後巷我哋撞到差佬，你又陪我扮情侶。你自己中槍受咗傷，連醫院都唔夠膽去嘅，左避右避咁，仲慘我俾鬼佬追數，係咪先？
其實我哋大家嘅處境咪一樣咁慘，唔好死頂啦！呢個時候我哋應該同舟共濟，一個潑婦加個跛仔，呢個組合都幾有新意啊！要鏈未必鏈輸俾佢哋噶嘛，俾我陪你去啊！賢仔，賢仔，掛死人啊！你呢幾日去咗邊啫？嗱，呢個男啫，呢個條女，喂，做咩？你呢幾日啦，咁唔知去咗邊度？電費又未交，差啲俾人割標啊！好彩我幫你交咋，冇咗我都唔知點啊！係啦，巴乜閉啦，收聲啦！我走啦，阿蘭，如果你真係唔俾我去，去咗邊啊？咁我遲啲請你食間飯啦。我知道間雅閣餐廳啲嘢幾好。嗱，喺我條女面前，你好唔好拒絕我，好唔好？嗯哼。冇有食啊！我哋食屎啊！你啱唔啱啊？梁哥，條差婆到底同條跛仔係有咩關係呢？照計就冇咩理由，肥七同條差婆會掛鈎嘅。條差婆想釘死我呢，就唔出奇，因為1年前我懟冧咗佢老豆，所以喺泰國餐廳佢盤命都想做瓜我。不過我真係唔明，點解上次喺大會堂啲差佬會肥佢呢？唔通佢真係同呢件事有關？可能佢想夾埋肥七食我夾棍兼對付我。若果係真嘅，我就唔怕嗰條跛仔，唔攞啲粉出嚟換佢大佬。梁哥，不如你避開下先，條跛仔等我哋搞掂咪得咯。做咩啊？你而家好驚條跛仔咩？我哋有9支槍對住佢，咁你都驚搞唔掂條跛仔？惡居！玉哥，大佬做咩成晚碌碌亂咁嘅？我都唔知點解，我跟咗大佬咁耐都未試過咁。掟第一槍落去，唔係我懟落去。掟槍，掟水啊！你而家冇9支槍啦。浸喺水度咁耐，聽我講嘢，真係辛苦晒你喎！浸喺水度唔係好辛苦啫，辛苦得過你胸口插住把刀。冇你嚟啊！快啲同我放咗肥七出嚟！我放，快啲放肥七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快啲啊！唔好懟入去啊！起身，過嚟！我要話你哋，我懟入去嘅，過嚟！過嚟！你唔好殺我啊！你帶埋肥七走啦！我唔要啲粉啊！我最講口齒最有嘢噶！同你個冚家產講義氣，信你半成都死啊！我老豆因為信錯咗你，先俾你害死。呢啲嘢我喺你身上學翻嚟嘅，仆街！行去，行去，跪地，跪地！肥仔，你行唔得，得唔得？
啊！你走啦，我識照顧自己啊！你走啦，殺到你啦！我知你係為咗救我大佬啊，但係呢咁嘅環境，最緊要留翻條命仔先啊嘛！嗱，你講嘢未啊？好大聲啊！快啲走啊！你走啊！我唔係嚟救你大佬噶。你又做乜嘢啊？我話唔係嚟救你大佬，我攞包粉同四面佛交易嘅。你大佬係咩啊？我話藍條命咁矜貴，會為你大佬賣命？呢個戇居啊！我嚟救你，你話戇居？你估我會感激你啊？你先攞嚟賤噶！你屋企攬住條女好地地唔好，你都搏咩啊？走啦，輝仔！你同你大佬一樣咁反胃啊！你講乜嘢啊？你好嘢！八婆，你聽住，我大佬在你嚟講，可能係一個死咗都唔使人嘅爛攤，但係在我嚟講，係由細養到我大嘅大佬。我賢仔今日嚟救你，係我戇居，因為我根本就唔需要關心你，我係自己攞嚟錢嘅。小哥開唔到喎，同我一包喎，燒晒啲布㗎！梁哥，呢度咁多路燒上嚟，會驚動差佬㗎。後邊冇路走㗎，立架生。係。我唔信你攞啲粉係同四面佛交易嘅。總之你唔走嘅話，我都唔走。知我大佬死咗，你唔使激我走啊！今日咪淨係你一個要報仇，要死一齊死。
啊！